我哋今日信息就是重生和每日更新的。我哋每一個基督徒，真的基督徒，都是一定是重生的基督徒，一定是重生得救的基督徒。重生幾時發生呢？就是信耶穌那陣，真信耶穌那陣。如果是不斷以信的呢，他不是真心相信呢，他是不會有重生的。重生是就是生命更新，即是一信主立刻他裡面就有一種力量更新他的，他就會想他有犯罪覺得不舒服，想悔改，想跟從神，想行神的路，就會有一種動力的。咁有啲人誤會咧，就以為總之信耶穌就得救，佢有冇改變都得救。然後咧到某時候佢就開始改變佢啲行為啊，佢嘅生命改變咧，嗰陣時佢重生。咁呢個其實一個錯誤嘅講法，就係話佢信主，無論佢生命點，佢都得救。其實咧，佢嘅生命唔好嘅時候，佢係即係佢冇重生係唔得救。重生係點咧？即係話神住喺佢裏面，佢裏面有聖靈住喺度。咁佢就一定有改變，但個改變咧係有多有少嘅，即係有人嘅重生咧係好強烈。譬如有啲罪犯，即係睇上嚟好似冇可能信耶穌，但係佢真係信耶穌咧，佢有啲真係好好大嘅改變啊！佢睇到耶穌嘅美善，有時咁可以咁講，有啲人越喺罪中咧，或者越喺魔鬼嘅捆鎖，然後咧或者佢知覺佢自己嘅。即係惡劣嘅情況，然後佢信耶穌啦，佢嗰個改變咧就可以好大嘅。咁有啲人咧，佢唔覺得自己有即係咁大嘅需要，佢只係係咁以信耶穌，都覺得自己好人咧，反而佢嘅更新咧就未必好大，因為佢個心唔係咁開放。所以重生係有程度嘅。嗱，咁啊的而且確，一個人一係就重生，一係就唔重生，只有兩個 choice。但喺重生嘅時候有程度，咩叫重咩程度呢？有時有啲人咧重生嘅時候即刻好愛主耶穌，即刻咧最最好敏感，佢呢個就一個即係強烈嘅重生嘅程度，因為佢個裡面俾神去改變啊。咁佢重生，但係咧佢仲係懶散，但有都有動力喎。如果佢真係重生，佢一定有動力嘅。咁咧有動力去悔改啊，去跟從神啊。但係呢個動力咧唔係好強，因為佢自己本身都唔係覺得。神咁偉大，佢只係咧我想去天堂咁嘅時候咧，佢嘅重生嘅程度咧係唔同嘅。咁咧呢個我即係攞呢幅圖出嚟俾大家諗翻呢個人物安卡羅，就係為我按手祈禱經歷聖靈嘅。佢係好大嘅愛心，佢唔單止有聖靈恩膏，佢係好大嘅愛心。我見到佢喺聚會嘅時候，佢成日都為啲人真係逐個逐個祈禱。當我問我幾次問佢問題點樣有聖靈恩膏，點樣祈禱，佢全部答覆都係。憐憫，成日都講到憐憫，佢真係個特色係憐憫人嘅，佢好有憐憫嘅心嘅。咁佢呢個就係好大嘅更新啊！佢嘅生命好大嘅更新，係神咧將佢改變，本來係一個生意嘅人嚟嘅，但係咧成為一個報道家，影響全世界好多地方嘅。喺呢個世界上有好多瞓覺嘅基督徒喎，好多瞓覺同軟弱嘅基督徒。咁佢哋有冇重生同埋更新咧？因為神知道，我哋有時接觸佢，可能知道到底佢係真係有重生咧，因為未重生咧，睇個生命咧，有時會知道神一定知道佢有冇神喺住喺佢裏面。重生就係喺信耶穌嗰下嘅改變，即係成為得救嘅人有神嘅同在。更新咧就係話我哋繼續嘅更新。譬如一個人信耶穌，佢唔會一下子識得處理曬佢所有嘅罪，佢所有嘅煩惱，所有嘅同人相交嘅問題。佢生命中嘅破口，佢唔識得即刻處理嘅，咁呢個就係更新啦。我哋兩樣都需要嘅，我哋今日就講到就需要重生同埋更新。有好多基督徒，佢哋咧就話信耶穌，但係個生命唔大改變。咁我哋自己問自己，我係屬於邊一種咧？我哋嘅生命改變係咪大咧？其實越大改變咧，個生命就越得福嘅。咁點解咁多基督徒唔願意被更新咧？因為固執啦，即係佢硬頸啦。我自己係我叻曬，我啱曬我嘅即係譬如有時有啲人我哋同佢傳福音，佢話我乜都聖經都聽過曬，我以前翻過基督教學校，你講嗰啲故事我知道曬。咁佢以為基督教就係故事，佢唔知道原來喺基督教裏面最重要就同神嘅關係。佢冇呢種固執唔肯聽啦，或者驕傲覺得我自己已經好叻，我已經好好人啦。信耶穌都一樣可以有啲質素喎，一樣可以好固執唔肯改變，或者好驕傲覺得自己叻個人。佢又或者佢知道佢嘅浪費緊生命，但佢唔想改，即係佢知道佢有問題，但佢唔想改。
或者對耶穌冇心啊，神感動佢，但係冇心啊。咁亦都有啲人就話緊緊得救就可以啦，即係好似喺個水路啱啱浮咗喺水面，啱啱咧唔好沉落去。咁啊係得嘅，佢呢一陣得嘅，不過咧佢只係緊緊，而有大浪嚟佢就即刻浸死噶咯。咁我哋得救，如果緊緊得救，亦都係好有危險性嘅。或者另一個睇法就係我已經救好了，即係呢個本書寫咧就係專即係針對呢啲人啦，就係話咧有啲人覺得我已經救好啦，其實以為自己救好嘅時候，其實因為喺神嘅面前啊，神嗰種美善係我哋冇得想象嘅，神嘅智慧、佢嘅能力、佢嘅聖潔、佢嘅慈愛係無可限量嘅，而人咧真係有愛心咧都係好有限度嘅，同埋咧好有條件性嘅。是帶有我們的自私在這裡的，所以跟神比我們相差都太遠太遠了。一個人時常謙卑說神啊，我需要你，我需要你改變我，這個人呢他就前面的路他 就可以被神去改變了。好了，如果沒有靈命更新又會怎樣呢？充滿罪啦，即是煩惱啊、憤怒啊、這個呢就藐視人啊、驕傲啊、口出狂言啊、講咁多唔説好説話、驕傲啊、貪錢啊、懶惰啊、或者色情啊、或者情慾啊咁樣，即係罪咧就會好多喺佢裏面咧，係好隨意。其實咧，有時我哋接觸啲基督徒，發覺佢隨意就講説話出嚟，就好容易傷害人嘅。咁啊，對耶穌冇心咧，就同埋咧好容易低沉喎。發覺佢哋嘅情緒好容易低落啦，住我嘅世界啦，又唔想改咧，而家最慘就係沉淪啦，永遠沉淪真係咧係最慘，因為咧真係有人係入咗教堂，有啲唔係一陣間，甚至有啲係傳道嘅，因為耶穌話咗噶啦，有人話我唔係奉你名傳道，奉你名趕鬼，奉你名行許多異能嗎？但耶穌話我從來唔認識你，就係佢同耶穌嘅關係係有問題嘅。咁我希望大家都會省察，今日就係省察我嘅內心。咁首先我哋講重生先嚇，信耶穌嘅時候嘅重生，約翰福音三章三節。開始，耶穌回答說：我實實在在的告訴你，人若不重生，就不能見神的國。尼哥底母說：人已經老了，如何能重生呢？豈能再進母腹生出來嗎？耶穌說：我實實在在的告訴你，人若不是從水和聖靈生的，就不能進神的國。從肉身生的就是肉身，從靈生的就是靈。我說你們必須重生，你不要以為稀奇。風隨著意思吹，你聽見風的響聲，卻不曉得從哪裡來往哪裡去。凡從聖靈生的也是如此。 OK， 我們看回這個經文，耶穌就這個法利賽人尼哥底母，他有一天夜晚來見耶穌，有很大可能因為他想秘密見耶穌，因為法利賽人已經講定哪個人信耶穌的他就要被趕出會堂，所以呢個尼哥底母咧，佢就唔敢公開啦，佢就私下嚟到咧去到揾耶穌，即係就唔想人哋知道佢去揾耶穌啦。咁咧佢就話：夫子，你行嘅神蹟一定係從神而嚟嘅，你一定從神而嚟。佢知道從神而嚟。咁耶穌咧就唔同佢去進入講到即係其他嘅事，耶穌進入一個最重要嘅話題。就係話人唔重生就不能進神嘅國，你都想進入神嘅國，但如果你嘅生命冇重生咧，你就唔能夠進入神嘅國。咁咧尼哥底母都唔明佢意思喎。咁佢人已經老啦，點樣重生咧？點樣再生多一次咧？我已經出世咗咯，點樣再入翻個媽媽嘅肚再生過咧？咁咧，咁然後咧就耶穌解釋俾佢聽，如果唔係從水同埋聖靈生嘅咧，就唔能夠進入神嘅國，就係一定咧。嗱，呢個水有不同嘅解釋，有人解釋就係話係神嘅話，但係咧喺聖經講到用水藉著道，水藉著道，藉著話語，神嘅話語，即係話呢個水唔係話語啊，即係如果用神嘅話藉著神嘅話，咁啊喺文化上唔 make sense 嘅，即係唔合理嘅。用水藉著道係洗淨我哋，呢個水咧係應該講到係洗禮嘅，即係話我哋嘅真信耶穌，我哋嘅洗禮係有功效嘅。藉著神的洗禮，亦都是神的施恩的方法，同埋其實洗禮都是包括埋即係救恩啊，神的救恩同埋聖靈而生的，是從神的救恩同聖靈生的。如果不是的，不能夠進入神的國，一定是聖靈在他心中改變他，這個人才能夠進入神的國的。那這裡神有什麼屬性，一起讀啊。神有豐盛生命，聖靈能叫人重生，珍惜聖靈的更新。神就有这个丰盛的生命，它里面是很丰盛的。
而聖靈去到哪裡人是可以重生的，當這個人被聖靈改變，他不拒絕聖靈的時候，神有這個能力去到那裡，咚忽然間就改變了。中國人有句說話，牛不飲水你不禁得牛頭低，這句說話可以用來形容人的得救。那隻牛不肯飲水，你禁個頭，因為有水禁個頭它不下去的，但它想飲水它就會自己飲水的。那我們重生就好像這樣，當飲水就是領受神的恩典，他呢未重生呢他是不想的，他不想的，但是當他一重生他裡面就想了，神的靈推動他裡面就想了，他就自己就想飲水了。那這個就是重生的過程，即是本身我們對神沒有興趣，忽然間呢，哇耶穌這麼好，我信耶穌了， 我願意跟從耶穌了，這個就是重生了，就是聖靈在他裡面，他聽了神的道，忽然間他就想改變。這一樣東西是 很神奇的，大家如果留意你信主的過程，神的話語怎樣感動你呢，然後你怎樣回應呢，你就會留意到這個重生的過程。每一個人不同的，我自己來說，我記得回那時候，當有人即其實有人在書那裡我講到關於這個世界有神，我已經很有興趣，當我知道有神的時候，我裡面有一種吸力的，好想去改變。咁大家我都想下，有機會聽下你哋喺信主嗰一陣係有啲咩發生，有啲咩事吸引你，到底嗰種動力點發生？呢個就係重生嘅過程，即係聖靈喺裏面做工啦，就感動我哋。咁 我自己都記得，我細個嗰時咧，曾經喺浸信呢個粉嶺浸信會啊，咁嗰度咧就係而家咧就係一間幼稚園嚟嘅，以前就係小學嚟嘅。我細細嗰時曾經喺個小學嗰度讀書嘅。咁咧，我就記得嗰時咧，就聽到耶穌咧，我個心咧就中意喎，喺裏面就中意。咁後來咧，我屋企人又帶咗我去喺堅島嗰度另一間教會，我心又係中意嘅，即係喺裏面咧有一種喜悅神嘅心。但係當時咧唔識得去保持啊。然後到喺我Form Six 嘅時候咧 ，Form Six 嘅暑假嘅時候咧，咁咧就係、是。即係有人同我傳福音，咁咧就我就忽然間就個心裏面咧就好真係好被吸引嘅，咁我就亦都喺嗰陣時有人邀請我參加一個報道會，咁佢有函授課程，咁我就一路做落去咧，又同埋咧我睇到我妹妹，即係我睇到屋企有本聖經，咁我就問係邊個，原來係妹妹嘅，咁我就佢去過教堂，但係佢又冇信耶穌，咁我就同佢攞咗咧，我就睇咗我係好中意，重複睇好多次，好快睇咗好多次。在裏面就有一種動力，很快就知罪，很快就傳福音，和我周圍的人就有些人很拒絕，但我都照樣去講的，那這個就令到我即在傳福音上很有經驗的。那既然神會更新，大家有沒有經歷過這種更新的，可不可以舉手，有幾個你裏面覺得有一種更新的力量推動你改變，令你知罪，令你悔信靠耶穌的，這個就是聖靈的更新，再舉定你覺得是有的。那如果你覺得沒有的呢，即是你沒有心想耶穌救你，你沒有心會悔改認罪，那你需要我們去幫助你的。那我們的回應是什麼呢？就是我們珍惜，哇，神會做工，全能的神入我心，感動我，改變我。好了，然後耶穌就解釋到了，他說從肉身生的就是肉身，即是你媽咪生你就是肉身生你出來，從靈生的就是靈，即是聖靈將我們重生，我們就是有這個聖靈在裡面，我們成了有靈的活人，有聖靈的活人。那我就說你們必須重生，你不要以為稀奇。那然後講到重生過程，耶穌講的時候，他第一就講到從聖靈而生，但第二講到就是說這種的過程是一個很奇妙又可以說神秘的過程。好像風隨著意思吹，你聽見風的響聲，你不知道會從哪裡來，凡從聖靈生的都是這樣，即是你看到它的響聲，它的果效，但你不知道它怎樣來，聖靈都是這樣的。在它裡面當人有這個心都不知道怎樣發生，但是那個果效就來了。為什麼忽然間會知罪呢？忽然間會犯罪覺得不舒服呢？忽然間會想祈禱想得救呢？就是它裡面有這種新的生命。那我們很感謝神，神就是這麼奇妙的，它在裡面就會改變我們，咁同埋佢繼續更新嘅，我哋留意到自己繼續更新嘅。咁如果有人話我未重生喎，點咧？我又想重生喎，其實想重生可能已經重生咗嘅。咁你就繼續悔改認罪，
唔係就咁悔改，就係唔係就咁話啊，我知道犯咗咩罪，而係話我知道呢罪好嚴重嘅，係可以落地獄嘅，係可以沉淪嘅。我求主赦免我。咁呢個就係真心一個痛悔嘅心。所以有時有啲人就算喺病床，我哋都同佢講，叫佢信耶穌咧，即係唔好淨係話啊，你信耶穌得救啦。咁佢完全唔攞到嘅意思嘅，就俾佢知道真係有個真神，真係咧，我哋而家要企喺神面前要接受審判嘅。當我哋真信耶穌咧，我哋真心悔改認罪咧，我哋可以得救。如果唔係咧，係要面對神嘅審判，係可以沉淪嘅，落到地獄裏面嘅。我哋都需要同人解釋，佢真係可以落到地獄嗰度，讓佢知道咧個後果係好大嘅，好嚴重嘅，讓我哋真心去悔改。好啦，點樣真心點樣重生咧？呢度我寫咗三點，但其實呢第一二點係一式一樣嘅，即係其中一部分，我一齊讀一讀啊。深信罪的破壞性，真心悔改，信靠耶穌赦免拯救。因為呢個真心悔改，因為好多人唔知道真心悔改咩，就係深信罪嘅破壞性。罪係好破壞，破壞我哋生命同埋破壞我哋嘅靈命，叫我哋唔得救嘅。咁而我哋信耶穌信咩咧？唔係就係信耶穌醫治，而係信耶穌赦免同埋拯救，赦免我哋罪同埋拯救我哋靈魂。咁然後跟住我哋就保持重生啦。即係任何人真心悔改咧，我哋就能夠得救啦。我哋而家開翻眼睛啊，開翻眼睛聽到，專心聽到。尊重神的心聽到，即其實點樣重生好簡單。咁如果有人問你，你就話俾聽，你知道罪嘅後果，你就真心悔改，信靠耶穌赦免你嘅罪同埋拯救靈魂。咁所以有啲人祈禱淨係話我有祈禱嘅，咁祈咩咧？啊求神咧俾我供應我需要啦，啊嗰啲仔女個個都發達啦，個個都結婚啦咁樣。咁嗰種祈禱咧係唔可以得救嘅，即係淨係嗰種祈禱啊，淨係想啲仔女結婚啊、生仔啊、發達啊嗰啲祈禱咧，只係好似啊，即係拜啲觀音啊嗰啲咁樣嘅意思嘅。好啦，初得救嘅表現，我用咗個好似個種子生出嚟咁樣樣啦。咁佢會有咩得救有咩表現咧？佢會知罪，佢自己忽然間就會發覺佢自己有罪，佢就會個心裏面咧有種懊悔嘅心嘅。佢就會信靠耶穌做救主，佢就好想耶穌做救主。佢又會有喜樂平安喎，佢會裡面咧就有。當佢求主赦免，個心就會平安開心啦。佢又會有悔改嘅心，想離開罪嘅。呢幾樣咧就係真信耶穌嘅人咧會有嘅表現。我一齊再讀啊：知罪、信靠主、喜樂平安、悔改離罪，就係一個真信耶穌嘅人咧，佢會有呢啲改變嘅。好啦，但係咧呢、這個重生嘅生命係可以破壞嘅，就好似人哋用只鞋一踩落去死咗嘅。咁係點樣可以破壞呢？俾人影響啦，嗰啲人話：你信耶穌好蠢啲啊！人哋呃你錢啊，你去教堂係呃你錢啊！即係好多人都會咁樣講啊。誒，嗰啲係心理作用嚟嘅，就唔係真嘅咁啊。咁好多咁嘅説話，但係我哋知道神係好多證據係真神嚟嘅，或者喺罪中啦，成日都喺罪中犯罪啊，啊淫亂啊、污穢啊，啊諗埋啲唔好嘢，煩惱都會喎，成日煩咧，個人咧就開始又話：我唔想翻教堂啊咁喎。同埋注我喺自己啊，成日都哎呀，我好多問題啊，好多煩惱啊，好多需要啊，我好多好多嘢，好多問題啊咁樣，或者係忽略神啦，覺得神唔咁緊要咧，即係呢啲其中一啲啫，仲有好多其他世上嘅思慮、潛在迷惑，都可以將呢個信心摧毀嘅。即係呢個信心，因為喺撒種嘅比喻講到有四種嘅泥土，有石頭地上嘅嗰啲即刻雀仔嚟食咗啦，然後淺土。佢雖然咧發芽，但係咧冇根，所以好快啊！有咩逼困難，即刻就跌倒啦。咁第三種就係有世上嘅思慮、潛在迷惑。咁呢啲都係會成長有問題嘅。所以基督徒信咗耶穌唔係代表一定成長嘅。我哋求主幫助我哋信咗主之後係繼續成長，並且係剛強壯膽，並且唔單止自己得救，係會幫助人哋得救嘅。好啦，然後講到更新喎，基督徒係需要更新，因為如果唔更新咧。我哋咧，即係中國有句説話：學如逆水行舟，不進則退。即係學嘢都係嘅。譬如，如果你假設你啊，即係我哋讀喺學校讀過英文啦。如果你已經畢業咗若干年啦，又唔用英文咧，你一睇翻啲英文咧，聽翻英文咧，完全係好似完全係陌路人一樣，嗰啲完全都未聽過，唔記得曬咁啊。嗱，金句都係嘅。如果我哋唔去睇翻咧，又會唔記得曬嘅。即係我哋需要更新，因為呢個世界嘅罪同埋我哋本身嘅罪係會拖累我哋，令到我哋失去咗呢種動力。大家有冇見過啲基督徒咧？初信主都有啲熱心，信下咧越信越牛竇啊！
大家有冇見過嘅情況？就是、因為佢冇去保持啊，因為我哋係需要更新，不斷更新，唔更新咧，佢就變舊噶啦，係咪啊？即係話任何一樣嘢，你唔佢唔將佢翻新咧，一間屋你唔翻新咧，佢就一路舊又一路舊。咁雖然間屋咧都有好長嘅時間，咁你用屋企嘅塵咧就比較更加明顯啦。如果你唔吸塵，你唔掃塵，一個禮拜兩個禮拜就已經啲塵咧就開始越嚟越多嘅，睇眼都睇得到啦。咁呢個就係基督徒嘅生命。如果我哋冇更新嘅話咧，就會一路衰殘落去嘅。我哋一齊讀下哥林多後書四章十六節。所以我唔不喪膽，外體雖然毀壞，內心卻一天新似一天。我們這自暫自輕的苦楚，要為我們成就極重無比永遠的榮耀。原來我們不是顧念所見的，乃是顧念所不見的，因為所見的是暫時的，所不見的是永遠的。即係保羅即係講到佢自己咧，外體唔喪，佢唔喪膽。外體雖然毀壞，身體會毀壞啦，但係佢內心咧一天新似一天，越嚟越更新喎。呢個就係更新啦，每一日更新嘅。而更新嘅時候咧，就算受苦楚都唔緊要，因為會成就極重無比嘅榮耀，係永遠嘅榮耀。即係話任何我哋為神做嘅事，將來都帶嚟榮耀嘅。我哋關心人，為人禱告，問候人。我哋處理生命，成為服事隊去祝福人，或者分享信息，呢啲全部咧，如果我哋真心去做，都係有永存嘅榮耀嘅。咁所以就算受逼迫又乜所謂啊？唔緊要，神永遠紀念嘅。而我哋基督徒好緊要就係咩咧？係顧念所不見嘅喎，唔係顧念所見嘅，因為顧念所見嘅就係衣食住行啦。嗱呢啲嘢我哋都要顧念，不過咧。是不是我們全心顧念？我這個人的心就放在衣食住行、享受、旅行、這些，但我們就學習顧念所不見的永恆的東西，因為呢所見的是暫時，所不見的是永遠的。當然所不見不是全部都是永遠的，他現在所說的就是屬神的東西不見的，你空氣見不到，但空氣不是永存的。但是呢在這個世界上有很多東西見不到，但是呢那些見不到未必是永遠，但是神的東西就是永遠的。咁神係點樣？我一齊讀啊！神有清新的生命，神能天天更新我們，應該配合神而更新。就係神嘅生命好清新喎，神已經活咗億萬年，無限量嘅時間，已經係無始無終，所以係無限量嘅時間。不過神並冇衰老喎，神冇殘到喎，神冇覺得攰喎，神冇話：哎呀，啲人聽話我真係攰曬啦。神冇咁啊，神永遠都係清新，佢嘅生命。點解神係咁咧？我都唔識得解釋。不過神的而且確係咁嘅，神係冇衰殘嘅。我哋祈禱經歷聖靈，並唔會話經歷下，而家我啲經歷聖靈咧，應該越嚟越衰殘啦，唔會咁樣嘅，係永遠都係變好嘅。咁而神係清新咧，佢亦都會天天能夠更新，所以日日喺神裏面咧，個人就會更新改變啦。咁我哋人嘅回應點咧？應該就配合神嚟到更新啦。原來神就一個咁有更新嘅生命，如果唔係被神更新嘅生命，就裡面一定有破口。咁大家留意下自己。其實你好簡單，用一個蘋果做例子，你將個蘋果擺出嚟，或者香蕉仲快過蘋果。香蕉你唔食，放喺度會點啊？啲斑點喺度生啦，一路生越多啦。然後跟住咧，你一拿手成個滑潺潺嘅，可以即係如果到佢已經係一路爛嘅時候咧，根本就食唔得噶啦。裡面一開，哇！成一劈嘢咁樣嘅，即係已經一路衰壞。其實我哋嘅生命都一樣嘅，如果我哋冇神嘅更新都一樣。所以我哋知道原來基督徒係唔可以唔更新嘅。咁耶穌都提醒喎，叫我哋小心啊，要省察啦。就係先我哋金句就係用三十五節嘅，我哋一齊讀下《路加福音》十一章三十四節：你眼睛就是身上的燈，你的眼睛若嘹亮，全身就光明；眼睛若昏花，全身就黑暗。所以你要省察，恐怕你裏頭的光或者黑暗了。若是你全身光明，毫無黑暗，就必全然光明。如同燈的明光照亮你，咁呢度耶穌咧就用呢個燈嚟到比喻我哋呢個光啊，即係唔係真係一盞燈嗰啲燈啊，咁咧就形容隻眼咧就好似你身上嘅燈啦，燈係會發光，你眼睛睇到啲乜嘢？如果你眼睛係嘹亮係清嘅，即係眼睛睇到嘅嘢，睇到神嘅嘢，睇到咩嘢係屬世我唔好要嗰啲，神嘅我要，咁嘅時候咧個人咧就會亮咯。就有亮光了，全身就光明。但如果眼睛昏花，全身就黑暗了。如果眼睛很蒙查查，即是看东西看不到什么是罪，什么是神的恩典，
有些基督徒都是，他不覺得神那麼偉大的，明明天天都吃着神做的事，享受着神做的大自然，享受着神做我們的身體和聖靈的工作，但他們會毫無反應的。那也都有些教會有更新，有些事發生的，譬如有班人更新，那應該其他人就覺得很好，哇，他們祈禱很熱心啊，他們祈禱有病得醫治啊，他們熱心愛主啊，他們現在委身侍奉神啊，應該個個都很歡喜啦。不是的，如果大家聽過一些復興教，即是復興的教會，其他人不是這樣想的，他們不知道什麼古靈精怪，為什麼現在這樣，為什麼要祈禱這樣這麼熱，這麼長時間，為什麼這麼投入的，但他們都不知道是真還是假的，我不知道大家有沒有聽過這些東西，他們會很多疑心的，因為他們的生命沒有，他覺得沒理由這樣，信耶穌是應該好像我們這樣的，他說信耶穌像我們這樣，一個星期坐定定就是信耶穌嘛，他們不明白，即是他不會體會到這種復、更新的生命。原來呢，我們很重要明白一點呢，就是這個沒有這種生命的人是不明白這件事的。為什麼神的話語唯有更新的人才能夠明白？因為他未更新，他看到的只是覺得一些道理，他看到只是道理而已。我曾經去過在一個宣教的地方，那個地方的、那個、家裡貼了一張很大的紙，是個教會給他的，那張紙就寫就是基督徒的品行，那就寫什麼呢？要禮貌，不要貪錢，不要鬧人，不要發脾氣，是沒有提祈禱，沒有提愛主，沒有提侍奉神，全部都是怎樣做好人、照顧家人、全部都是做好人。有些人就將基督教變成這樣，因為他的看法信耶穌就是做好人，所以他的眼睛是黑暗了。所以耶穌說什麼呢？你省察啊，你省察你自己的內心，到底你裡頭的光有沒有黑了啊？黑了都不知道，因為他黑了他不知道， 他以為 他就是正常的基督徒。其實有很多基督徒會很反對那些更新的基督徒，他們覺得即那些人太熱切了。譬如曾經有一個人跟我說，他說他很反對他太太，他的複述的，即有另一個人說，有個人說他很不喜歡他太太，他現在更新，他經常都說 Hallelujah。 我又不是覺得呢應該大大聲講 Hallelujah 的，即是你小聲講感謝神，這些是好的，有時他太大聲 Hallelujah Hallelujah 就令到家人不能夠接受。但是呢，他的丈夫呢並不說，為什麼他現在這麼熱心 Hallelujah 讚美神呢？他不是這樣看，而是他覺得很怪，他現在很怪，很抗拒。那有些人就是形容了，那些更新就是這樣的，聖靈更新那些人就會很怪的，即是希望我們的表現不是這樣。我們省察在我們裡頭是不是黑暗了我們的光，如果你全身是光明毫無黑暗，就一定全然光明，好像燈的明光照亮你了，即是說原來我們需要這種神的光在裡面，這個是需要神那裡來的，不是只是知識的，一定是從神的關係的。我們一起讀一讀神的屬性，神是聖潔光明的，神透徹地測驗我們的內心，我們不斷省察自己，就是神是光明聖潔的，是很美麗。當有一天我們去到天堂的時候，我們就說神你真的好了。譬如在網上有一個人叫 Ian McCormick， 他呢是本來一個 playboy， 即是一個 玩女人玩各樣的東西的人，但他有一次未水的時候呢，就給一些叫做jelly， 看看 box jellyfish， 是全世界第二最毒的生物，炸了五次，通常炸一次已經死了，但是呢他炸了五次呢，就有人將他帶到岸上，就扔下他，因為有另一個人要救，那就扔下他，那就扔下他呢，他就很眼瞓，他就黑埋眼，然後他聽到聲音，他說個聲音說什麼呢？如果你現在睡了覺，你就永遠不會醒。誰說話呢？沒人喎。跟住呢我要起身了，他就起身，但很辛苦，好辛苦都行，行到去呢，就行到半路又攰個頭，又停咗喺度啦。跟住個聲音又嚟啦。如果你瞓覺，你永遠唔會再醒。點解會咁樣叫我呢？跟住咧，佢就去到見到個的士啦。佢就同個的士佬講：唔該，你車我去醫院，我俾嗰啲 jellyfish 炸到，而家好辛苦。嗰、那個的士機話：你有冇錢啊？嗰啲游水嘅冇錢啊，個褲袋冇錢啊。他沒錢，那個的士司機就走了，跟著有聲音說，你願意跪下
即係你願意乞求，為你嘅生命而乞求。咁佢就跪低啦，佢話請你求你車我去醫院啦咁。咁呢個人咧就願意啊，不過就唔係車去醫院，就車咗佢嘅嗰個酒店，就一聲將佢推咗出嚟，就等酒店啲人搞掂。咁咧佢就講到咧，就喺個酒店咧就見到一個啊，即係個店嗰個負責人啊，嗰個即係個旅館啦，個負責人啦，就喺度打麻雀，一個中國人嚟嘅，但係佢本身唔係中國人嚟嘅，喺度打麻雀。跟住咧佢就話唔該你車我去醫院啦，或者我叫白車啦咁。但係咧嗰人唔肯，但有另一個人後來就肯，就叫咗個白車就車佢。喺白車車佢嘅時候咧，喺佢途中佢忽然間就有嘅意念啦，就係佢媽咪同佢講，佢話你喺困難嘅時候你記得祈禱。咁佢就話祈禱祈乜嘢咧？嗱呢個見證係真實嘅，並且係即係佢而家成為咗牧師嘅已經。咁啊祈禱祈乜嘢咧？忽然間有句説話彈出嚟啦，免佢哋嘅債，如同我免了你嘅債。佢話我好容易説話，我冇嬲人喎。跟住就出現兩個人嘅樣啦，就邊個兩個人樣？個的士司機。佢話點解的士司機喺度？佢唔肯車我喎，因為佢嬲佢。跟住第二個係咩咧？喺個旅館個主人。他打麻雀不肯去叫白車，咁咧佢咧就好嬲嗰兩人，又跟住佢話：耶穌叫我饒恕，神就饒恕我，好啦，我就饒恕啦咁。跟住佢就話神咧就用主動文逐句逐句帶佢，讓佢喺個車嗰度就悔改。咁然後咧就去到醫院喎，醫生就同佢落咗藥，跟住就話你唔好瞓覺。咁咧，但係佢好眼瞓，好眼瞓。咁佢咧就頂，佢就話。我瞌一瞌啦，我就會醒翻噶啦。一瞌，跟住佢發現佢就唔係瞓喺牀，佢就發現企喺度，全部黑掹掹。點解我企咗喺度咧？冇啊，張牀又唔喺度啊？點解又摸唔到縫牆係咩咧？佢話呢度係邊度啊？咁跟住有聲音就答佢啦。呢個地獄。咁佢咧就哇好驚，點解地獄嘅咧咁？咁然後咧佢喺嗰陣咧，佢就喺度呼求神啦。然後佢就見到個光喺上高落嚟咯。有光落嚟咧，喺一路照落嚟，又跟住咧將佢一攞去升咗上去天上。咁啊，然後天上咧就去到，佢就見到喺個光之中見到一個人物咁樣，好似一個人喎。跟住行埋啲就見到係耶穌啦。咁咧，然後咧佢就發覺啲波浪咧，當耶穌一講嘢，耶穌同佢講咩咧？佢話你想唔想留喺度？當耶穌一講嘢嘅時候咧，嗰啲波浪就湧過嚟，佢就以為將佢打翻落地獄啊。其實因為佢就係最後嗰陣。想起媽咪的說話，所以她在最後一陣她信耶穌，所以她上了天堂。但是她因為她根本就在最終，所以去了地獄先，又跟著上去天堂。然後呢就那些波浪湧過來，她以為打她落地獄，為何那些波浪一來到她即刻感動到是難以形容。其實她這件事發生的時候可能二十多歲，但她分享的時候我相信她可能有個樣子，看她樣子是即可能五十歲左右的那些年齡的。他講翻嘅時候，佢都喊。佢話冇人會準備好見耶穌嘅，因為你睇到耶穌經歷到佢嘅愛，喺呢個世界上係好強烈，係冇經歷過嘅。即係我睇嘅時候，我係好感動，好感動。呢個影片我都曾經俾過好多人睇嘅。你有興趣，我可以俾你睇啊，即係呢個影片嘅。咁我亦都有一個有中文字幕嘅版本嘅。咁咧呢個俾我睇到乜嘢咧？就係話。原來上到天堂就發現耶穌咁好，但有好多人在地上是沒有這樣的感覺。而我自己經歷聖靈，我自己就看到神可以這麼經歷祂的愛，我就很大回應。但很多人經歷神很多工作都沒有回應的，就是這個就是我們有多感激神，我們越感激神我們就越有強烈的回應。即是神就是聖潔光明，祂透徹察驗我們內心是否愛祂的。如果我們願意省察我們內心，我們就會俾神去改變啦，但如果唔願省察，裏面就越嚟越黑暗。呢個世界上有好多人被神更新，喺呢個末後世代要興起人，真係俾神使用。我希望大家都成為呢個分子啊！好啦，點樣更新咧？點樣評估咧？就係呢個 PIE 呢個，希望大家成日都記實。PIE 嗱，我哋一齊讀啊 ，pray 禱告尋求神的心意，繼續讀落去 ，plan 計劃如何行出來 ，implement。實行出來 ，evaluate 評估做得如何，沒有評估沒有更新。咁呢個咧 ，PIE 大家中唔中意食 pie 啊？中唔中意食 pie 啊？嗱，你 pie 咁你記得 pie 啦，咁咪要記得
P 代表祈禱，尋求神，神啊，你有咩想我改，有咩想我做 ？Plan 我計劃點樣做？然後咧 ，implement 我實行出嚟，我跟住去做啦。做完之後，我評估，咦，我做得唔好喎，又循環，有個箭嘴喺度，大家有個箭嘴啊，又去翻祈禱同埋尋求神啦。即係我哋生命咁咧就更新啦，不斷更新。點解我咁多煩惱呢？評估咯，因為我成日計人嘅諗法，我計人嘅諗法，咁我點咧？我去翻祈禱啦。神啊，求你帶領我有計劃啦。既然我咁受人影響，我就學習唔好將人放喺心上，即係佢嘅唔好嘅唔好放喺心上，唔好反覆思想。我多啲諗神嘅恩典。好啦，咁我試下咁做，睇下唔去咁多諗人嗰啲唔好嘅嘢，佢啲垃圾唔好諗咁多，佢講啲負面説話唔好諗咁多。又評估啦，咦咁樣做有冇進步啲咧？進步一啲咯，感謝神，咁啊繼續去做啦。有即係點解進步咗咁少咧？我又評估啦。點解進步咗咁少呢？或者我需要多啲同基督徒嘅交往，多啲祈禱，多啲參加聚會，多啲俾神更新，多啲委身去服侍主。咁又試下咯喎，真係做下咯喎。有啲人就唔係咁嘅，佢諗完啊，聽到聽完應該做啦，咁啊跟住又唔做喎，即係漏咗個 E， 冇 E 咧就冇派嘅咯，係咪啊？唔係冇個 I 就冇個派嘅咯喎。嗱冇 P 亦都冇個派，冇去祈禱，冇去尋求，去計劃，冇實行，亦都唔評估嘅時候咧。嗱，有啲人做咗幾十年都一樣嘅，咁我太太講，佢話咧，有啲老師咧做咗好多年老師咧，佢嘅教學經驗係一年嘅，因為佢重複翻第一年所做嘅嘢，佢嘅教學方式由頭到尾管理學生全部一式一樣，同第一年一式一樣嘅，冇改變嘅。嗱，有啲基督徒都係嘅，個基督徒信咧又收幾十年，佢嘅熟練經驗係一年嘅，就係第一年嘅熟練經驗就永遠都係一樣嘅。咁我想問下大家。啊，點樣會永遠都一樣咧？有煩惱又係咁，唉，好煩好煩，跟住又一路瞓一大輪，唉，點算咧？又揾人去傾，跟住傾完啊，好啲啦咁樣。即係佢永遠嘅方法咧，就係好煩，跟住揾人幫下，幫完之後咧好啲，咁佢又重複翻啦。即係重重複複都係一樣，係一定要人幫嘅，冇人幫咧佢又唔掂噶啦。咁佢呢個就係一個重複嘅個 pattern 啦，或者佢犯罪。總係咁樣掙扎，跟住咧佢都求主赦免，不過犯完好多罪之後，咁嘅時候咧，佢有冇評估咧？其實好重要，我哋評估翻我哋嘅生命，呢個一個習慣啊，希望大家記實喺屋企都記實 PIE， 我評估下我生命係點嘅咧，我有啲咩問題咧咁。嗱呢度咧係一個例子啊，講到基督徒嘅成長，彼得後書一章五節開始一齊讀下。正因這緣故，你們要分外的殷勤，有了信心又要加上德行。有了德行又要加上知識，有了知識又要加上節制，有了節制又要加上忍耐，有了忍耐又要加上虔敬，有了虔敬又要加上愛弟兄的心，有了愛弟兄的心又要加上愛眾人的心。嗱，呢度咧講咗好多進度啊。佢話咧，我哋分外嘅殷勤勤力啊，有信心咧，有行為嘅一定有行為啦，有好嘅行為咯。好啦，有好嘅行為，有知識啊，認識聖經。除了認識聖經，亦都認識人的性情，認識世界的問題，認識人那種內心的想法，我怎樣去幫他們呢？我需要不同的知識。好了，有知識要去節制，怎樣我節制我的生命，讓我不要經常都是上網看手機。有些人的生命經常都是被手機，其實我們計算一下我們用了多少時間在手機上呢？我們有節制，既然是這樣的時候，我用什麼方法呢？第一，我希望大家都即係啊！你如果係你嘅情況係需要嘅話咧，係將你嗰、那個啊呢、這個 WhatsApp 咧係關咗聲音啦。咁然後第二咧就係、是、有啲人咧淨係不斷咁發呢啲信息嘅時候，你都同佢講你話啊，請你唔好發啲信息啦。咁啊，即係我希望可以多啲時間安靜啊咁樣。因為有啲人佢不斷發嘅，係唔係都發嘅。咁我就同啲人講，我就嗱有啲人好大反應嘅，但係我話我只係想安靜啫，即係唔係有啲咩原因，唔係針對你。但是呢我就不想收到这些信息。好了，我們節制啦，節制加上忍耐啦，我們侍奉一定要忍耐，有耐心去幫人去關心人，又有虔敬，有敬畏神的心，體重神的心，又有愛弟兄的心，有愛弟兄的心都不夠，愛眾人的心，全世界人都愛。這個就是一個成長的路。我一起讀一讀那些黃色字，信心、德行、知識、節制、忍耐、虔敬、愛弟兄的心、愛眾人的心。好啦，我哋讀一讀神嘅屬性啊。神裏面有一切豐盛，神能將各樣豐盛加給我們，配合神而逐步成長。就係神裏面好豐盛嘅。其實
我哋個個都係幼稚園啦，不過有幼稚園即係初 B 同埋高少少嘅 B， 再高啲嘅 B， 再即係一級級咁樣上啦。其實神嘅豐盛，我哋真係多數人都係攞到少少嘅啫，因為佢實在太豐富啊！佢神面裏面真係好豐盛，而佢能夠將呢啲豐盛俾我哋，我哋越親近佢咧，就越豐盛，個生命越豐富，越係有能力，越係有愛心，越係有智慧，有聰明。其實喺呢個天國裏面，有啲人嘅説話真係好有智慧，好多嘅説話，因為從神而嚟嘅，佢有各樣智慧嘅説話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回應係點咧？配合神而逐步成長啦。我哋去到咩位咧？我哋嘅信心有幾堅定咧？我哋嘅德行，我哋好行為有幾多咧？我哋知識有幾多？對於神嘅知識有幾多咧？對於處理生命嘅事務有幾多咧？節制，你節唔節制到你嘅手機、你啲遊戲啊，或者睇電影啊？忍耐有幾多耐性幫人咧？有幾敬畏神或者愛人嘅心、愛眾人嘅心咧？咁我哋自己評估一下，我哋能唔能配合神嘅計劃，全面性嘅發揮啦？哥羅西書三章十節。穿上了新人，這新人在知識上漸漸更新，正如造他主的形象。就是說這個新人呢，是在知識上漸漸的更新，整個人改變了。這個知識呢，不是只講知道的，這個呢也可以解做是就是跟他的關係。因為其實這個 know 這個字呢， know 就是英文 know 認識呢，在聖經呢就是不是只是講到知識的，是也講到關係的。耶穌很多次講到，我從來不認識你們。咁咧，聖經講到亞當與佢嘅妻子同房，嗰、那個字係咩字咧？係 knew， 即係 know 嘅過去式，就係咧與佢同房，即係話咧同佢即係親近啊，即係話經歷佢啊。咁咧就係與佢同房，即係中文就翻譯，即係原來聖經裏講到咧啊，夫妻嘅性關係用個 know 嗰個字嘅。咁所以呢度講到咧，即係話我哋能夠更加去同神有關係，認識佢同埋睇。即係同佢關係更加密切啦。我哋一起讀神嘅屬性啊！神有極奇妙，有形象，神能將他的形象賜給人，被神更新就有主嘅形象。嗱，呢度漸漸更新係咩咧？正如做他主的形象啊！因為神嘅形象係極美好嘅。我哋去到天堂就話：神你真係美善，真係美麗。我哋就睇世界上嘅，你都覺得好美麗㗎，係咪？睇到啲花草樹木、啲蝴蝶啊！啲花嘅設計好簡單，就係、是、一反反咁捲埋，跟住一開，哇咁靚嘅咧！啲顏色又咁靚，有咁多種顏色。嗰啲蝴蝶嘅 pattern 真係好多款嘅，即係好似人畫畫咁樣逐粒逐粒咁樣畫不同嘅方法。而佢係用好多好細好細嘅鱗片嚟到畫出嚟嘅。咁呢啲都係好真係好奇妙嘅設計。咁我哋睇嘅時候，我話神啊，你真係你做嘅都咁靚，何況你自己本身更加美麗啦。咁而我哋點樣樣嗰個更新改變咧？更新改變咧，我哋就睇呢個經文，我哋都好熟悉嘅經文啦。第二節啊，不要效法這個世界，只要心意更新而變化，叫你們察驗何為神的善良、純全、可喜嘅旨意。我哋想進入神呢個完美旨意，一定係點咧？心意更新改變。不再是舊有的模式。舊有模式是什麼呢？人的問題啊，錢的問題啊，煩惱啊，不開心啊，激氣怒嘈啊，這個世界很多不好的東西，即是思想模式都是世界，但是我們的思想改變，神是超越一切的。我希望大家有這個心啊。我很多時候我看這個世界這樣看的，現在我們有個天花板，我會有時提自己，因為保羅曾經講到，他說我們成了一台戲，在世人和天使面前顯露出來，就是說呢有一天我們就會去回這個景，那時候就沒有天花板了，就會有全世界的人和天使坐在那裡看，那全部在那裡看，就我們重演回我們的生命了。重演回時候就顯出了，在那裡聽到的時候就在那裡開眼睛聽到呢做不到的啦，冇心機啦，即係神就會顯露曬呢啲喺平日嘅日子有幾多啲煩惱啊、負面思想啊、懷疑啊、唔開心啊，呢啲全部咧就喺當時咧顯露曬出嚟。咁咧，所以我自己話神啊，幫助我喺任何時間我做嘅，唔好諗住淨係我知道啊，係全世界都知道曬噶。咁所以有時諗翻，哇！我哋有啲好多醜怪嘅嘢喎，我哋就求主赦免，求主赦免啦。
即係我都求主赦免，叫呢啲咧，你會真係遮蓋，唔會喺世人面前顯露出嚟。到底呢個顯露出嚟，淨係嗱，我哋希望就係全部顯曬好嘢，就梗係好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會唔會數曬啲唔好嘢，跟住赦免曬，跟住又顯出好嘢？到底點樣過程我唔知道，審判係點樣我唔知道。但係咧，總之我都係好想以後做得最好嘅。咁神就話：你初頭好多甩漏，不過而家你後來你改變好大。我欣賞你咧，有良善有忠心嘅仆人。咁我希望大家都係有咁嘅心，行到入呢個純全嘅旨意咧，呢個完美旨意咧，係你一定唔會後悔嘅。你想唔想入呢個計劃咧？你想呢個計劃一定係同神關係好啦，處理生命啦，受訓練啦，一定係受訓練，一定付出代價，同埋實際去行出嚟，你就會被神去提升噶。好啦，點樣更新靈命咧？我哋一齊讀一讀喎嚇，真心悔改。天天清理垃圾，極度渴慕神，喜悅聖經，靠主勝過罪和魔鬼，讓主掌管一切。其實呢啲都係好，我哋都好知道嘅，就是、真心悔改。我知道我咁樣煩惱，成日諗人嘅嘢係唔好嘅。有啲咩垃圾，我哋清理啦。而同神嘅關係咧，唔係淨係信靠，唔係淨係祈禱啊，係極度嘅渴慕，即係好似個新郎見到新娘。兩個都興奮到不得了，不過有些人結婚都未必好興奮，但是這個假設很興奮的，很喜歡對方的，我們就說神啊，有你真好啊，我真的很渴慕你，很喜歡你，很想親近你，很想跟你一起時時都感激神，這樣的時候我們的心就裝滿神了。然後呢就喜悅聖經，聖經是神的智慧書，裡面有神的智慧，神怎樣幫我們的生命，由我們一定的主靠著耶穌勝過罪和魔鬼，得勝有餘，讓神完全掌管生命。我們一起再讀，真心悔改，天天清理垃圾，極度渴慕神，喜悅聖經，靠主勝過罪和魔鬼，讓主掌管一切。其實是不是很難呢？真心悔改，我的罪真的不好的，比癌症更加慘，我真的要知罪了，我成日諗人嘅嘢，我成日煩惱係唔好嘅，我就真心悔改，係咪好難咧？嗰啲垃圾唔好嘅，我唔再諗啦。但係點解人再諗咧？其實係習慣嚟嘅啫，係壞習慣，即係冇知覺，就係、是、自己坐喺度得閒冇嘢做就，唉，我真係衰啦，因為咁樣樣，今日又做呢啲嘢啦，咁樣即係要百無聊賴啊！即係得閒就做呢啲嘢，係冇去分辨呢樣嘢係好定唔好。如果我用個比喻，即係有個人坐低咁，跟住喺個垃圾桶就攞啲嘢出嚟，就嚼嚼嚼嚼嚼，即係喺個垃圾桶度食嘢，冇去分辨我自己做緊乜嘢咧？大家有冇諗啊？即係我哋諗一啲人嘅唔好嘅時候，係咪喺度分辨緊？哇！我依家諗緊啲唔好嘢，冇益處嘅喎，會唔會咁諗咧？但係好多人就唔會咁諗喎，係照食可也。咁因為神咁好，有冇反思神咁好？世界有冇人咁好嘅咧？因為我已經想通了，神真的是最好的，什麼都是神最好的，我就很喜歡神，我希望大家都是很單純，其實我感謝神，我都不用想感謝什麼，我就想想神，神啊，你真的好，什麼都給了我們，多謝天父，什麼都是好的，所有你的好，因為我想過了，有空我想這樣，有空想那樣，一切我都覺得真的好到不得了。其實有很多東西，譬如電腦運作這麼快，因為神做一些質素，有些東西可以傳遞信息這麼快，所以我能夠這麼快能夠做到，這個都是神的奇妙恩典，我又感謝神，即是什麼東西我想到我又感謝神，這些材料都是神做我們的材料，神做的一些材料又 很令人舒服的，如果沒有布質呢，我們這個世界生活呢就全部著樹葉呢又很不同的，但是有布質呢又很舒服很多的，人和有温暖的，神做人的肉呢 是軟的 是有温暖的，所以呢大家握手擁抱是有一種温馨感的，不是機械人咁啊，好似啲甲蟲咁樣兩隻走埋一齊都冇乜感覺嘅。咁我感謝神，我哋唔係甲蟲，我哋咧係有即係有温暖嘅，係有感覺。我哋食嘢又會嚐到味道嘅，我哋又有感情嘅，我哋咧見到人會開心嘅。啊，我哋即係有好多嘢，我哋人都會有好嘅反應嘅。當我哋咁樣諗嘅時候，真係好多好嘅嘢。咁我希望大家得閒就去諗下呢啲嘢。感謝神，真的很奇妙，我們的身體創造實在很奇妙，這麼小的眼球仔可以對焦對得這麼準確，還有那些白飯魚這麼小，還有還更加小的昆蟲，它的眼仔都可以看到東西的，白飯魚的眼仔可以對焦，它那個
即係好似個放大鏡，我有個放大鏡喺個眼裏面噶嘛，個晶體啊嘛。佢個嗰個放大鏡嗰個晶體好細嘅啫，但係佢可以對焦睇得清楚喎。即係我真係好奇妙，同埋聖經好多應許神話咗一句做一定做，佢永不改變，佢一定跟從佢嘅法則。同埋耶穌已經勝過曬魔鬼，同埋勝過曬罪，我哋靠住耶穌就全部得勝啦。而家神掌管咧一定冇甩漏。嗱，我哋掌管你計劃嘢有冇啊失敗啊甩漏啊，成日都甩漏。但係神計劃嘅咧係一定唔會甩漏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話。我行曬神個路，一定冇甩漏，一定唔會死嘅，一定唔會慘嘅，一定係越嚟越好嘅，而且會越嚟越多驚訝，好嘅驚訝，哇！又一樣新嘅嘢，哇！又一樣好嘅嘢，即係我自己都覺得我越嚟越進入神嘅驚訝嘅作為，我越嚟越感激神，神啊，讓我哋入呢個步，我都希望大家都跟我一齊進入神奇妙嘅計劃裏面。咁我即係反思就係每日都。想返呢樣嘢就係呢個派啦，成日都諗返我祈禱尋求神嘅心意，我計劃由我行出嚟，我去評估，又有冇冇評估就冇更新，我有評估嘅時候咧，我生命就會更新啦。咁我哋喺呢一陣咧，我哋會有祈禱去諗反思翻啦，反思翻我哋嘅生命能唔能夠真係我哋嘅靈命反思翻，我係唔係十年如一日？十年如一日可以係唔好嘅意思㗎。十年如一日，即係成日都個靈命改變係唔大嘅。求主耶穌求你憐憫我哋。我哋想唔想提升咧？因為想我哋以後都係一式一樣咧。因為想我哋以後嘅生命係逐步提升，被神大大嘅提升，進入神榮耀嘅領域。喺我哋心裏面係咪有啲問題？我哋成日都話呢啲問題咧大到不得了，所以我永遠都起唔到嘅，因為我啲問題太大。有冇問題太大嘅咧？求主幫助我哋反思，我哋一齊起身，我哋一齊祈禱啊！求主耶穌提升我哋喺我哋信主到而家，因為喺神裏面咧，唔係就係經歷聖靈係最重要，係經歷之後嘅改變。最需要改的，你將嘢帶到神嗰度，神啊，我點樣可以改咧？信的时候，初信的时候到如今是怎样的，有些什么方向，有些什么需要清理，有些什么我们需要改变提升。恒久思念充满我心，恒久思念释放我，有感動，某些事情你真的覺得很想去改變，有些什麼想清理，有些什麼想向前去，你可以舉手，然後跟著你分享。如果
Caleb 你得，你可以遞個麥俾佢哋。有邊個想嘅可以分享？我哋希望大家習慣勇敢嘅見證。大家繼續祈禱下。如果你有啲地方神感動你需要改變嘅，你就舉起手去鼓勵其他人。最近有些改變你覺得好的，你可以分享喎。今天有一個姊妹嚟到話俾我聽，哎呀，我改善了，你終於可以分享喎。其他都可以的，其實我哋有些什麼改變，我哋可以將榮耀歸俾神。神點喺我心裏面做工，將我改變。呢個中間有邊個你話啊？我有進步了，我又可以分享，可以鼓勵其他人。你就舉手，你就。耶稣，其实大家去反思，耶稣改变我。